醫生，我呢啲斑究竟可唔可以打激光打走佢啊？我今日就係同你講一啲斑係激光絕對唔建議嘅，就係叫黃褐斑啦。黃褐斑有時我哋就叫荷爾蒙斑，病人成日都會嚟指住呢啲斑，究竟係唔係黃褐斑或者激光打唔打得走噶？咁其實咧，呢一啲一笪笪常見喺啲顴骨啦，或者喺個額頭度暗暗淡淡咁樣嘅咧，就係黃褐斑啦。咁荷爾蒙斑咧，因為有啲人可能生完小朋友啊，或者食咗一啲荷爾蒙藥咧，甚至乎係曬完太陽更加明顯。咁呢啲咧就絕對係黃褐斑啦。咁喺呢啲斑嚟講嘅話，千祈唔好打色素激光，只會越打越差噶咋。咁嘅情況之下，最好快啲睇醫生，睇下有冇啲外用美白膏、藥膏、skin care，或者甚至乎有啲口服藥同埋另外一類嘅治療去幫到你啦。